徹聲嘶力竭，繼續青筋暴現，身體力行，隔空發功，毓民踩場。現在同你剖析政治。翻嚟第三節啦，咁原來頭先我哋即係講嘢咧，都超咗時啊！第二節嗰陣啊，係啊，咁而家節目咧理論上仲翻10分鐘嘅，咁但係我哋咁開心，我哋可以講多啲嘢，做長少少啦嚇，咁即係四眼啲好少咁 happy 嘅嘛，因為嗱呢一節咧就要講另一個都相當之刺激嘅話題啦，就係繼呢個即係美國總統接受台灣總統蔡英文嘅電賀之餘咧，咁而家另外發生件事咧，就係台灣總統蔡英文咧過境去美洲訪問嘅時候咧，會順道咧就經過紐約，咁又中方咧呢個問題上面已經發咗抗議㗎啦。咁嗰句名言咧就係 If China doesn't like it, screw them 應該講唔係 screw them，screw them 咁嗰個呢啲就好典型嘅美式嘅講法嚟嘅。屌你咁即係嗰個廣東話翻譯咩？屌係啊！你出撚得我脹咩咁樣係咪呢啲就係其實即係日後選舉用翻呢個，唔使用廣東話翻譯㗎啦，即係直接用喺選舉論壇用。If China doesn't like it，screw them 咪用翻教主喺度開咪講嘅説話就係你有我食啊！係嗱，而家咧，如果你係比較嚴肅啲去講咧，美國出現咗一個歷史上都未有嘅事情，即係原來而家美國有兩個總統，係甚至乎而家喺呢個期間咧，你見即係有關奧巴馬，唔係啊，真係做緊嘢嗰個而家反而係冇咗影喎，冇真係做緊嘢嗰個係成日喺 Twitter 講嘢嘅大佬。真係做而家坐喺白宮嗰咧就唔係嗰個唔係總統嚟嘅嗰個虛擬嘅。嗱我以我睇看守總統咯變咗，唔係佢連看守都唔係啊！因為點解咧？而家真係做緊嘢落手落腳做緊嘢係呢條友嚟㗎，唔係奧巴馬。你而家距離佢在任即係真係上嗰時間仲有個幾月嘅大佬。呢樣嘢咧我唔知美國人點睇。如果我睇美國歷史係未發生過嘅。佢同埋佢辦公嘅地方咧喺 Twitter 度嘅佢亦都唔需要呢個白宮自創高發言人，即係好似陳雲咁，陳雲喺 Facebook 嗰度已經搞掂晒咗。係啊，所以我封咗一個新嘅稱號就係美國清城派代表嘅，即係呢個教主。咁即係當然好多人唔同意啦，但係嗰個現實係咁樣嘅，即係佢而家呢個做法史無前例。佢坐喺度嗰個即係嗰個決策嘅效果咧，已經蓋過咗你在任嘅人任何一個人。咁嗰個實際嘅效果係咩咧？嗱，舉個例，譬如佢去呢個開利嗰個冷氣機廠去巡，咁點解去巡咧？就話家長你哋留翻啲工種喺美國。咁跟住咧就呢個蘋果有報啦，係啊，嗰條新聞嘅。咁跟住咧，隔咗冇幾耐，呢個遠富即係 SoftBank 嗰個老闆。孫正義就係揾佢，我投資美國，我又帶幾多呢啲，即係就要過去翻嚟，未試過㗎。即係一啲原本喺美國品牌喺海外設廠去嘅生產線，應會搬翻去美國。美國啊，咁佢即係呢樣嘢，佢似乎唔走數啦。咁有啲走數嘅，譬如嗰個即係美墨之家農場走數喺嗰度，伊斯蘭嗰度可能係走數啦即係唔知，但係咧。即係而家佢真係未上台啊，已經發揮緊佢嗰個影響力。咁其中一個外交關係咧，佢喺呢個問題上面咧，唔知點解咧？新個政即係呢個未上任之前咧，其實已經有一個相當之宏大嘅部署。咁最近《紐約時報》咧，其實就報咗出嚟嘅，就係呢個道爾 Bob Dole 啦，就係成件事嘅拉線嘅人物嚟嘅。咁美國時報當然做佢啦，話佢收咗幾多錢咁，但係佢冇講一樣嘢，就係中華人民共和國喺美國喺政府喺商界喺其他領域抌咗幾多錢落去？點解你攞個時報你唔報咧？點解特登要捉呢個 Bob Dole 嗰幾皮嘢？即係話佢因為收咗錢所以做呢樣嘢咧咁樣嚇。
咁你睇到呢個其實即係美國嘅主流傳媒都似香港啲傳媒㗎啦。係啊，係嘛？呢個就係亦都係佢選舉期間當中講，哇！即係媒體對佢嘅嗰一個壓迫啊、成啊係極之唔公平嘅，所以佢話佢同阿大亨黃仁達都係同一句説話，如果佢唔能夠成功當選，肯定係選舉舞弊。咁呢個情況喺美國咧就發覺係一個阿黃仁達以 Donald Trump 比而家，即係係嘛？即係呢個情況發覺就係原來美國選舉係堅係真嘅。係啊，而家先知啊，而家先知。即係對翻香港就真係即係受到即係冇選民有責任啦，但係即係傳媒啊同埋即係其他有份去造成呢一個結果嘅就更大責任。即係美國冇雷動計劃啊嘛，美國有雷動計劃都賴嘢㗎，係嘛啊？甚至乎嗰個結果出到嚟係影響埋即係香港嘅一啲政治人物啦，影響泛民。哇！一見到 Donald Trump 真係成功當選咧，全部都哇！即刻佢哋出喺 Facebook 出嘅 status 都好快，即刻就表示震驚啦，覺得哇已經世界變啦！屌你真係，唔係所以咧，以後我都學下 Donald Trump 講嘅法，側起個頭啊嘛。嗱就頭先嗰個咧 Bob Dole 嗰個咧嗰個前因後果點樣咧？其實 Bob Dole 咧就同以前國民黨有啲頗長嘅關係嘅，即係甚至如果我哋冇 check 咧，可能佢年青嘅時候見過蔣介石嘅。咁但係問題就係而家台灣國民黨一投共啦，咁呢個關係點用法咧？係咪純粹因為國民黨關係？我係覺得未必嘅，因為咧即係睇美國嘅所謂反華勢力咧，其實喺今次呢個選入邊咧係開始迎合，即係組合咗出嚟嚇。咁所以呢個唔係純粹 Bob Dole 個人嘅影響力，而係成個嘅組合透過佢嘅拉線去做一樣嘢。呢個係我個人睇法嚟嘅。咁但係講開 Bob Dole呢個人咧，又有一個即係好有趣嘅日事咧，又可以同大家分享啦。咁大家又記得咧，其實佢就同阿克林頓對選過噶嘛。96年係啦。咁但係當其時咧，佢冇做一樣嘢，就係原來咧，佢曾幾何時咧，佢係住喺萊溫斯基嘅樓上。哦，佢應該裝支 cam 啊！佢唔知啊，佢住喺樓下時，佢唔知佢同阿萊溫斯基同阿克林頓搞過嘢啊。所以呢個就係咪歷史嘅？即係諷刺咯，真係係嘛？佢當佢知道咗之後，克林頓已經過骨，咁個仇就留翻而家先報。唉，所以話咧呢啲即係嚇，如果你睇落去，真係有陣時真係唔好太上心呢啲嘢嚇。即係贏到也好，輸也好，其實都係只不過係歷史嘅笑談嚟嘅，係咪啊？咁講翻呢個即係蔡英文，如果佢過境美國嘅話咧，就會掀起一輪新嘅呢個中美關係嘅風暴嚇。但係呢個風暴本身咧，佢有客觀嘅意義嘅，佢就會睇到中共嘅底牌喺邊度嚇。而家你講啦，譬如話，因為一路以嚟都係靠客嘅啫嘛，即係中國。唔係你想象翻時，你喺雨傘嗰陣時候啦，係幾多人同你講你做呢樣嘢？係啊係啊係。係嘛？次次都係咁講，係嘛？即係佢就係恃住佢會利用你，即係恐共啊，或者唔知中國共產黨會再做出啲乜？因為中國共產黨由毛澤東開始，佢成日俾咗呢個概念，就係佢哋可以會癲嘅，係好癲，佢可以不計較成本嘅，好似而家呢個肥仔金正日咁樣嘅。但係去到而家啦，2016年啦，去到呢個所謂全球化啦，佢經濟啊係需要外資嘅支持嘅時候。竟然你仲不斷去宣揚呢樣，去 brainwash 佢哋，去洗我哋腦話佢係會派個解放軍落嚟嘅，隨時會派嘅。呢個咪喺雨傘革命嗰個時候用得最多咯。但係用嘅人唔係共產黨嘛，用嘅人係自己有嘛。你有冇領教過呢啲嘢啊？有嘅有啦，即刻 show 張相俾我睇，9月8嗰日整下嗰啲解放軍裝甲車啊，走啦，仲唔走咁樣？係啊嚇，係啊。咁而家好處咯，咪咯，阿電腦上咗台啦，美國清城幫幫主上咗台啦，佢咪而家揭你底牌咯，睇你係咪二仔底下邊咯，咁好快知噶啦，呢半年就會知噶，半年會知個原因咩咧？就係你喺呢個蔡英文過境之後，第一個疑問。有冇美國嘅官員會同佢接觸？當然呢個接觸唔會正式嘅，非正式嘅，佢唔會影到相出嚟嘅。不過事後會講俾你聽。其實對上一次佢喺邁阿密過境已經係
同啲議員見咗面㗎？見面嘅，佢有一紮噶嘛，嗰啲喺候機室嗰度。以前嘅台灣 lobby 啊嘛，咁你自己國民黨唔爭氣，自己放棄晒啲嘢，而家咪人哋同你做咯。人哋同你做嘅原因唔係人哋拜你，係覺得中華人民共和國喺而家世界上，無論佢嘅領導人，無論佢嘅國民，無論佢嘅遊客，都令人 fed up。你有冇睇下今日嗰啲喺賓館嗰啲相啊？嗰集嗰條片啊？不過嗰條片好似就唔係今日嘅，可能係之前㗎。總之唔係好似有睇過類似嘅嘢。係嘛？係。你咪嗰啲人發癲㗎？係啲警察，香港警察，即係喺佢哋眼中嘅真係。咁我唔明喎，如果你香港警察，如果你點解唔好似阿朱經緯咁兜棍打？係啊，梗係唔敢啦！佢哋識睇對象啊嘛。哦，嗰啲嘢就即係咩嚟嘅？即係中國遊客就咁點解唔拉佢暗角揼一鑊啫？揼完好快就走㗎啦，嗰啲可能佢都唔會告你添搞啦，係啊，搞嗰啲又麻煩。嗱，我講即係呢啲氣憤嘅説話嚟嘅啫，我唔係鼓勵你咁做。我個疑問就係點解對中國人同香港人有分別？大嘅個分別好大嘅，譬如點講咧？譬如我哋舊年啦，2015年係即係雨傘革命之後有一輪嗰啲即係光復行動啦。咁開頭其實都係即係唔過火啦，純粹係希望大家即係對嗰啲水貨走私嗰個執法嘅攞翻嗰個標準出嚟啫嘛。咁從而就係即係令到即係市面嘅秩序能夠恢復翻。咁但係最終就會即係越推越激啦，因為有權嗰啲你就淨係即係針對即係香港啲小市民啊。你見呢啲呢啲老闆啊，走私雞老闆，你係當佢示威者咁打。你見到嗰啲執垃圾嘅你就告佢。你喺旺角擺街喺度滋擾人嘅，你係完全視若無睹。係啊，即係最近我哋有跟進緊嘅，即係落馬洲嗰個關口個問題啦。其實嗰個肇因咧，嗰個問題嘅源頭都係水貨。咁好多就係因為即係搭啲綠的啦，就即係車滿晒。一箱箱啲水貨咁啊，去到落馬洲嗰個位嗰度，咁就造成好嚴重嘅即係交通問題啦。因為實在太多的士，如果平時就咁上落客好快嘅啫嘛，即係可能30秒應該。佢係搬行李啊，係啦。咁但係嗰個關口係一啲比較係禁區啦，比較敏感嘅地方。嗰啲一來我哋而家其實喺街頭都不可能發起光復行動，因為你根本冇嗰個民意嘅支持。咁唯有即係但係呢啲議題，我哋仍然會去跟進，會去關注嗰個入手點就係即係透過交通規劃等等去嘗試解決個問題啦。我哋去過嗰度附近睇咧，咁有啲人都會覺得可能熱血公民又諗住嚟搞事啦。咁但係而家就唔同啦，以往我哋冇個身份啦，只能夠喺街頭嗰度做啦。咁同埋本身就算所謂嗰啲即係光復行動，你都不可能去到禁區度搞，因為你喺嗰度本身有條例就係你都唔能夠逗留嘅嗰度。你而家用住呢個袋入去就揼你添啦。係啦，咁就唯有即係要透過一啲機靈啲嘅方式啦，用喺交通方面入手去處理啦。咁但係呢啲都係好貼身嘅民生議題。係啊。咁頭先嗰個即係歸納翻呢樣，其實唔止我哋 fed up，連美國佬啊、呢啲澳洲啊、加拿大全部都 fed up 晒。不過咧 fed up 咗之後咧，係美國佬就搞埋出嚟同你開始玩嘢啦。咁呢個玩嘢咧，基本上可以預測跟住會點樣咧？嗱，如果你話即係 Donald Trump 咧，佢去做呢啲嘢，要將美國嘅生產線搬翻去美國咧，其中一個受影響就係中國。你第一樣嘢資金已經離開啦，好多即係企業嘅借貸咧，而家相當之緊張，利息扯高，技術都冇買啦，因為佢最中意就係等人設廠嘅時候咧，順便即係偷買技術啦，做啲假貨啦咁樣。咁所以跟住落嚟會點咧？除咗呢個資金嘅投出之外咧，跟住咧好可能好多廠會執，啲工人會失業。咁失業咧，其實呢個係觸動到中共嗰個管治嘅危機。因為一路以嚟都係靠住嗰個經濟增長啦、保八啦、剩啊嗰啲去令到啲即係人民係所謂維穩啊、麻醉啊，繼續啊，即係啊有工作啊，即係好似嗰個經濟嘅條件來改善。咁但係呢個只不過係透過去大規模嘅剝削去
持續嘅啫。呢個會造成連鎖反應㗎，呢個一個。而家你開始緊㗎啦，你開始。係啊，同埋佢哋一路即係喺呢個地獄鬼國嘅嗰個生活咧，係令到佢哋如果真係抗爭起上嚟咧，同香港人係好唔同啊嘛。佢哋堅抽打，唔係佢哋嗰個成本低嘅。係啊，我成日講啊，即係香港人嗰個抗爭成本好高，好高啊嘛。但係喺呢幾年就開始降低啦，因為如果你後生仔，你基本上無路可走，係咪？咁但係始終呢個抗爭成本係唔同大陸，因為佢點樣咧？佢可能有啲人咧，唔係有啲人嗰個感覺啊，死咗仲好過，係啊，好過而家爛命一條咁樣，爛命一條死咗仲好過啊嘛。咁所以如果你話冇埋即係嗰個經濟增長或者呢啲廠咧，佢大量即係倒閉或者撤出嘅話咧，即係嚟緊2017年甚至2018年咧，呢個係一個相當之大嘅政治危機嚟嘅。咁你要知其一啦，第二嚟咁樣咧，美國會加息嚇，唔係今年加，但係呢個加息嘅週期慢慢會上升嘅。咁呢個會造成一個循環，就係人民幣嗰個即係喺中國嗰個資金嘅流出係更加嚴重。咁加埋呢幾樣嘢，你即係而家嘅中共領導層，你發圍嘅時候，你發到幾多咧？咁 Donald Trump 就覺得你都係有限度嘅，因為你最堅，可能你最堅嗰招就係你掟呢個美國嘅 T-bills 嗰個即係國債咧，佢哋講嚟都 they doesn't care，they don't care 嚇，試下咯，咪試下啦，唔係因為實際上係掟緊㗎啦，掟嘅原因係入邊冇錢咯，咁所以人哋一睇到呢個招數嘅時候咧，就今鋪就係試一試你條底線喺邊度啦。咁如果咧你好似一啲環球交報或者喺網上嗰啲咧，即係中美必有一戰咧，繼續打飛機咁樣，就應該快啦。要打咧就快啲打。你咁我即係用翻華叔個講話，應該打，值得打，快啲打飛機嚇。真係打上嚟咧就路慘㗎啦，乜都係。但係我覺得即係要打嘅，都雙方都覺得有呢個困難嘅。咁而家就係人哋即係同你 show hand 啊嘛嚇。咁睇咗你唔夠膽開拖咯，係咪？咁但係咧奇怪地方就係咧，呢個 Donald Trump 咧係唔需要啊，坐喺白宮入邊，連個任期都未到，可能揸住個電話就已經搞掂咗你啦。喺 Twitter 嗰度打幾隻字就已經搞掂嚇。咁呢個就真係要強調多3隻字，未宣誓，未宣係啊。未宣誓就搞掂，冇未宣誓已經咁大威力啦。係啊，咁你話啊，即係香港，你話啲議員係咪幾低水平咧？係嘛？人哋未 DQ， 即係未宣誓之前啊，未 DQ 之前已經玩到咁行啦。咁你 DQ 咗之後，你仲係啊，即係條鵪鶉咁樣係咪啊？咁所以呢個就係睇到，即係一個國家有，即係人哋有咁嘅能耐，有理由嘅。呢個唔係你隨便可以學得嘅嚇，所以咧就 Donald Trump 咧以後咧都即係值得大家去留意下佢咯，特別要睇下佢嗰個 Twitter 咯嚇。咁咧就有一段片咧，我覺得就即係大家都可以，我哋費事因為版權嘅問題咧就喺度播啦。就係當佢介紹呢個美國嘅最新嘅國防部長嗰陣時候啊，係 I have the pleasure to introduce to you James Mad Dog Mattis，Mad Dog， 唔係佢真係咁叫佢喎。咁而家就兩隻 Mad Dog 喺美國，兩隻 Mad Dog 喺度。我諗歷史上未試過，就係呢個政府咧，如果如 Donald Trump 所願咧，佢實際上係一個戰時政府嚟嘅，戰時內閣嚟嘅大佬，喺入邊咧。即係唔知幾條友係軍佬嚟，呢個又係你，即係如果你擺明，如果即係呢個，如果當 show hand 咁睇啦，即係當係佢就真係 show 晒俾你睇啊！呢個即係呢個政府係隨時開拖得啊，隨時開得拖啊！咁你中國即係咪應該仿效咧？如果係習核心咧，佢下一屆咧，佢即係呢個喺20大係嘛？應該係開完之後咧，佢應該學到 Donald Trump 㗎，係咪啊？佢着軍裝出嚟嘅咯喎，應該啦，着解放軍啊，即係武裝啦，嗰套係嘛？以前戴翻嗰啲帽出嚟啦，咁先同人得冚啊！如果唔係，俾人食話你㗎，係嘛？好啦，今日已經超咗40分鐘啦 ，OK， 咁啊，下個禮拜再見，拜拜，拜拜。我哋今屆嘅選舉咧，
熱普城即係與公民普羅政治學院加埋城邦派咧，即係呢一個組合呢個選舉咧，其實我哋係想推動一個運動嘅，嗰個就叫公投制憲運動。即係我哋覺得而家距離2047年咧，仲有30年。呢個係第二個大限嗱，我咁嘅年紀係極有可能2047我哋睇唔到，但係我哋嘅下一代或者而家嗰啲10零歲嘅嗰啲千禧後，到2047佢正當成年，可能結咗婚有小朋友，咁但係如果嗰個一國兩制高度自治港人治港，到咗2047年呢個大限，共產黨收翻變一國一制，咁你點先係咪？喺基本法裏邊有啲條文亦都寫得好清楚，關於嗰個產權嘅問題、土地嘅產權問題，2047之後可能就要補地價。你買咗間屋，到時要你補地價，係咪？咁呢啲全部不可測嘅呢啲嘢係。另外就係而家嗰啲公務員嘅福利或者現行嘅司法制度，你2047之後會唔會出現一個改變呢？喺基本法第5條寫得好清楚。香港特別行政區實行資本主義制度同埋生活方式50年不變，呢個係基本法寫嘅，係咪好清楚啊？50年不變，我哋希望呢50年不變呢5個字喺第5條度掹走佢，咁啊變咗香港特別行政區實行資本主義制度生活方式。但如果你唔去修改呢一啲相關嘅條文，去到2047，你香港就掛得。係嘛？嗰啲按揭啊各樣咁點搞咧？所以我哋提倡一個咧叫永續基本法，但係永續基本法就係唔係你而家嗰部基本法，而係將基本法一啲對我哋香港發展有影響嗰啲條文咧係要修改。所以我哋喺嗰個選舉文宣裏邊咧，我哋有個公投制憲答函文寫得好清楚嘅。個方式就係我哋5區去參選，然後5區當選之後，我哋跟住就辭職。就進行一次變相嘅公民投票，就攞部新嘅基本法出嚟投票。咁呢個如果到時有100幾萬嘅人去投票，咁你共產黨接住呢個波，你就要回應㗎嘛，係咪？呢個係唯一可以我哋覺得唯一香港有出路嘅。你目前民主派呢種和理非非又唔掂，係咪？你相對比較激進啲嗰啲又唔掂，係咪？咁你只能夠用呢個辦法。你話港獨嗱，我從來都即係喺我網台都講，我係唔贊成香港獨立嘅 ，OK？ 但係我唔反對啲後生仔提港獨，呢個係言論自由嗰部分，同埋呢個係2047年之後嘅香港願景嘅一個想像，係咪？作為一啲年青人，佢係有權去提嘅，提香港獨立。反而我哋係冇權去反對佢，因為我哋咁嘅年紀嘅人，你憑乜嘢去反對？你憑乜嘢去為我哋嘅下一代或者佢嘅下一代嘅前途去設計個藍圖，同埋話唔準人哋講港獨咧？係咪？呢個係一個可能性嚟㗎嘛？係咪？當然喺而家共產黨一黨專政極權統治底下，係咪？強調呢個國土不可以分裂，佢一定係打你㗎啦，必然㗎啦，呢個係。但係你唔可以因為咁而唔俾佢提㗎嘛，係咪？其實到今日為止，香港都冇港獨嘅，我而家話俾你聽，都係停留喺嗰個年青人嗰個言論自由嘅層次。其實最明顯嘅，只不過係香港大學嘅學生報學院喺2014、15年、16年先後3個莊都講香港獨立嘅。OK， 佢哋提出嗰個香港民族論，就係即係話2047年之後，香港係應該要獨立。但係嗰個所謂香港民族論都係唔係好成熟嘅一個論述嘅，反為陳雲個城邦論咧。大家就睇得好清楚啦，所以我係支持陳雲嗰個城邦論，裏邊嘅具體嘅一啲構想，我未必完全贊同。所以我喺舊年嘅立法會，我已經提出一個全民制憲重新立約嘅呢一個動議辯論，結果係被否決啦，呢個必然啦，係咪？我哋係提出係由香港人去修改基本法。咁嗰個我哋呢次公投制憲咧，呢一個運動文宣基本上都係以我喺立法會提出呢一個議案嗰個論述嚟做基礎嘅，係咪？咁所以我哋嗰個選舉基本上就係一個運動嚟嘅。咁但係呢次選舉係失敗嘅，雖然我哋攞到154000票，5個區加埋，但係我哋只有1個人當選。
其他嗰啲都係高票落選。我哋同民主黨一個老大嘅政黨嘅比較，佢係攞19萬票，多我哋3萬幾票，但係佢攞5席。呢個就係你頭先講佢配票成功，有個雷動計劃，係咪？有肥佬黎呢張報紙幫手，佢攞19萬票，佢分到5個席位，我哋攞154000票得1席。嗱，你可以話我哋即係嗰個低估咗嗰個雷動計劃，低估咗民主派嗰個即係配票。其實我喺選舉後，即係當日啦嚇，即係開票之後，我哋開記者會，我哋係承認呢個選舉係失敗，承認呢個公投制係失敗，所以我哋解散呢個熱普城呢一個選舉嘅聯盟，我哋會換過一個方式去繼續即係推動呢一個運動，就唔係要走入去建制，然後通過呢個辭職補選呢個方式。因為你已經係失敗，咁選咗一個邊有得補？邊有得辭職公投啫？啱唔啱？你一定要五個辭職先，全香港一齊有得投票嘛？咁先係公民投票嘛？即係等於我哋2010年搞個5區公投一樣啫嘛？係咪？咁結果係失敗啦，係咪？咁至於選舉失敗嘅原因，咁當然我哋自己做咗好多檢討啦。你頭先講過其中一個原因啫。我自己內部我哋檢討嘅時候，我話俾大家聽，我哋輸咗俾共產黨。輸咗俾共產黨一個強大嘅選舉機器，唔係輸俾你雷動計劃。OK， 咁呢個當然我哋睇翻啲票站嘅調查，睇翻我最後嗰個票站投票嘅結果，我哋睇得到嘅。譬如我嗰個區，我上一屆攞38000票，呢一屆得翻2萬票，點解會唔見咗18000票？咁呢啲我哋內部會做檢討。咁我答覆呢一個問題嘅時候，今日借呢個機會詳細啲講，點解我哋唔會參加呢個補選？第一，因為我哋嗰個選舉本嚟就係一個5區公投全民制憲嘅運動，係咪啊？咁我先去參選啫嘛。原本我自己嘅人生嘅規劃就係我做立法會，我係做2屆嘅啫嘛。無論我喺社民連時代，我同我社民連嗰啲同仁，我都係咁樣講；到人力時代，我都係咁樣講，我係做2屆嘅啫。我哋喺上一屆已經要拱黃洋達啊、陳志全啊嗰啲入去議會，結果只有陳志全入到，黃洋達入唔到，係咪？所以我參選嘅目的呢一屆係要推動呢個運動。咁你而家叫我去補選，咁即係咩咧？係咪？呢個係講唔通嘅。呢個係同我當初參選嗰個即係目的係相違背噶嘛。咁到你去參加補選，你只係為咗個位啫嘛。又或者有啲人覺得你喺立法會比較有殺傷力啊，你又去頂住啊咁樣。咁但係我哋當初參選唔係呢個目的喎，所以我係唔會去參加呢個補選嘅。第一，第二就係我自己喺呢個選舉完咗之後，我哋重新去調整一下未來嗰個發展。咁我哋已經做咗好多籌備嘅工作，譬如我哋而家排緊隊，有好多嘢喺度做緊嘅。我哋要開多啲新嘅節目啦，譬如毓民踢爆呢個亦都係一個新節目。出年年頭我哋有一個叫毓民會客室，係訪問啲名人嘅，唔講政治嘅大部分啊。咁又係一個節目。我哋成個台係商業運作嘅。